咁今日咧，我有3位同事嘅，咁我哋係新城市管理服務有限公司。咁今日我帶咗我哋嘅董事及總經理梁有權先生，咁另外派緊邊一位我哋工程師，我哋公司嘅，咁啊吳正基先生，咁亦都係一個註冊嘅工程師，就屋宇設備嗰方面嘅。咁我本人咧姓何啦，咁我都係一個1級牌嘅持有人啦，咁亦都係一個助理總經理。咁啊，今日我哋3位咁就睇下大家應間會有啲咩問題，我哋可以解答啦。咁首先我簡單介紹下公司資料先啦。咁我哋公司新城市管理服務有限公司1987年成立，到而家就38年嘅歷史㗎啦。咁我哋公司就好近嘅啫，喺西環石塘咀個香港商業中心24樓2437室。咁我哋就係全一層有8個 number 嘅數字嘅單位啦，咁我哋就全自資物業嚟嘅。咁我哋其實喺全香港大概有200個物業度啦，咁我哋佔咗中西區就有80幾個單位，80幾個住宅項目。咁連埋嗰個港島區啊、九龍啊，最遠我哋去到新界上水同埋長洲，我哋都有物業管理嘅。咁最近你哋周邊嘅可能就中央大廈啦，咁有威盛商業大廈啦，咁亦都有大欣樓，即係啲住宅項目都有。啟發商業大廈，係啦，啟發商業大廈啦，或者再上啲潘蘭道啊，都有一啲大廈，最近我幾實道都有。咁我哋公司嘅架構咁啊有我哋經理啦，咁啊全部都有一啲叫做學會嘅背景啦，咁亦都有一啲相關嘅牌照。咁我哋今日帶同嘅就有我哋工程師啦，同埋屋宇設備嗰個工程師嘅。咁日後如果我知道你哋大廈可能正值做緊維修，咁我哋都有啲，譬如真係有機會入場之後咧，我哋要同你哋現有嘅顧問啊、工程顧問啊、業主之間啊、法團啊，咁協調翻個工程啊咁樣啦。咁另外就係我哋董事總理阿梁生啦，咁本身佢都有30年嘅經驗，就喺物業管理㗎啦。咁包括係私人項目或者係公營項目都有佢經驗。咁我哋講翻你哋嗰個合約報價裏邊啦。咁其實你哋個報價咧，咁就係講緊有保安，保安咧主要 A、B 座啊、商場啊、保安，其實我哋都係跟翻你標書咧，就提交嗰個銀碼俾翻你哋大家參考啦。咁啊講翻24小時就係講緊有保安服務嘅，包括商場4個啦 ，A、B 座4個，咁包括佢個叫主管啦。咁 total 咧，我哋嗰個保安服務價錢咧就應該係12萬。連埋嗰個叫做我哋嘅 MR 嘅，我哋就收每個月7800蚊經理人酬金啦。另外就收1100蚊一個叫會計行政費，就包括同你哋做一個 IE report 啊，嗰個收支報告表啊，同埋每個月會發出嗰個叫做管理費單、工資單。咁啊，同你做翻數，每個月咧收齊晒你哋嗰啲每個月嘅支出項目之後咧，咁就會做翻一個叫做資產負債表，咁啊俾翻你法團審核，冇問題咧就張貼翻喺公眾地方，包括 A、B 座或者商場大堂咁樣，俾翻公務周知咁樣咯。咁講緊嗰個叫做保安啊，咁我哋自己公司咧就有保安牌照嘅，咁我哋所以全部員工都係我哋叫做自己嘅員工，咁我哋就會幫佢買晒所有嘅保險啊、MPF。咁如果你法團就冇需要話額外再買一個保障啦，咁我哋喺嗰個包漲式服務裏面就包晒所有嘅費用啦。咁啊講緊佢哋每日嘅返工咧都係我哋電子報更，咁啊報到報退。咁如果我哋亦都會派住一位主任經理，就負責同你大廈嗰個法團啦，協助你法團嗰個日常嗰個營運啦，出席各項嘅會議，包括管理委員會啦，或者安排業主大會咁樣咯。咁同埋就係所有我哋個經理啦，同你哋接洽，咁我相信而家大家都會用到一啲叫做電子信息工具啦，即係好似 WhatsApp 啊，咁我哋都係開個群組，用翻你哋法團去溝通翻，咁啊比較迅速啲啦，去解決一啲問題。咁啊遇有一啲問題，咁我哋亦都可以喺嗰個除咗喺會議裏邊，可以喺群組預先嗰度通過咗，然之後我哋喺嗰個正常會議裏邊咧，就後補翻嗰個議決。咁啊都可以叫翻法例咁樣。咁喺你哋個標書裏邊咧，其實係你哋冇要求我哋報，咁我哋都想話了解。其實我哋仲有服務有個水電保養嘅，因為喺我哋工程師吳生下嘅團隊裏邊咧，都有10幾位嘅技工，咁其實做翻啲日常嘅routine嘅保養工作。咁我哋有個叫水電保養嘅服務嘅，或者吳生。咁或者我講啦，其實咧我哋一般嘅水電保養咧係包
包咗啲咩嘢咧？咁 E-call 嗰啲咁啊固然要啦嚇，咁啊因為你譬如3更半夜嗰啲咧，咁未必會咧即刻咧可以收復到嘅，咁但係起碼咧我哋叫止咗咳先，咁等咧就話咧喺日頭嘅時間啦有零件啊，然後咧先至咧將佢收拾翻好啦。咁好啦，日常嘅 routine 嘅嘢咧，咁我哋會做啲咩嘢咧？咁基本上咧，我哋咧就係 focus 喺翻我哋叫做 preventive maintenance，即係話咧，主要咧就係做咧做一啲測試啊，譬如咧上去嗰個上邊嗰個水缸嗰度啊，抽一抽個豬膽啊，睇下嗰啲信號啊有冇問題啊啲咁樣樣啦。咁啊亦都會做一啲 visual check 啦。咁譬如去個泵房嗰度咧，就睇下現行咧嗰啲 accessory，例如嗰啲積包啊，或者嗰啲我哋嘅雜掣啊嗰啲嘢啊，或者避震啊啲咧有冇咧已經有嚴重鏽蝕嘅情況出現啦。因為嗰啲咧，如果你有鏽蝕嘅情況出現咗，而你又唔去處理嘅話，第日咧萬一爆水嘅時間咧，咁保險公司咧就會同你就問你好多嘢㗎啦。咁啊到時咧問咗你咧，跟住就話咧你呢樣嘢咧好似係疏忽喎，又點樣樣喎，咁就好多偈傾㗎啦。咁我哋就唔想咧有呢啲咁嘅情況，所以咧我哋嘅水電保養咧，除咗就話我哋有員工去做一個咧檢查之外咧，咁佢仲會咧我哋有一個我哋叫 checklist 嘅，到時咧就會咧就剔有問題嘅，我哋有個備註，咁咧有備註嗰度咧，咁我哋就會透過相關嘅經理就同你哋法團嗰邊咧就話翻俾你聽，就話咧呢度有需要咧就更換一啲零件啊啲咁嘢，咁到時去做啦。咁啊另外一樣嘢咧就譬如好似樓齡都有翻咁上下啦，咁唔多唔少咧可能會需要咧就係換一啲排水管啊，即係當然啦唔係大型嗰啲，可能某一節啊啲咁樣，咁我哋咧都會同你做一個咧統一嘅報價文件。咁因為點解咧？就話到時如果我有個統一嘅報價文件咧，咁你哋法團喺揀承辦商嘅時間咧，好簡單啦，因為所有嘅規格一模一樣嘅，咁多張都一模一樣嘅，規格一樣，用料一樣嚇，咁所以咧你法團到時比較嘅咧就純粹咧就話價錢同埋佢過往嘅口碑。咁至於咧佢裏邊嘅內容咧，其實咧就一定要跟翻我哋嘅統一報價文件咧去做嘅。咁啊，另外咧就有啲我哋叫 WR2 啦。WR2 咧係咁，其實咧就話每5年就一次啦。咁我哋亦都會同你暫寫標書，係統一嘅標書。咁到時咧啲承辦商報價嘅時間咧，咁就可以咧就跟翻統一嘅報價文件嚟報。咁到時就俾你哋揀選咯。咁啊，另外咧就唔知你哋呢度多唔多啦？因為我哋咧啲大廈咧好多時咧有時會要求咧就話咧加大電量啊啲咁樣嘅。咁加大電量咧，咁呢啲咧咁我哋都會同你睇翻你哋現行咧嗰個 backbone 我哋叫做即係嗰個 infrastructure 嗰度咧夠唔夠俾電先得㗎？因為好多時咧唔夠，但係你又要，咁我都要俾翻個理據話翻俾你聽。喂，我而家就咁多，俾咗你嘅時間咧就仲剩翻幾多？咁呢啲我哋都會話翻俾你聽嘅。當然我哋咧就算話咧技術上係冇問題，咁唔係代表咧就可以俾佢嘅，因為有時咧法團可能會考慮到一樣嘢咧，就話技術上冇問題啫，咁但係會唔會喺管理上邊呢個攞咗之後，嗰個又會點樣咧？咁可能咧法團如果要俾嘅時間，可能要 set 一啲 rule 啦。個 rule 咧就話咧會唔會先到先得咧？或者每個人最多攞幾多咧？咁呢啲咧都需要同法團咧要傾關於咧就係咧管理方面嘅問題，即係除咗頭先我所講 technical wise 嗰啲嘢咁最主要都係呢一啲啦嚇。咁呢個參考報價啦，因為其實你都正值大維修啦，其實可能維修之後有1年時間，可能都會有一個叫保養期，咁未必可以咁快需要要做一個水電保養。咁我哋可以俾個參考價就係4000蚊一個月。咁就係因為你有 A、B 座啦，同埋有商場座啲洗手間，或者啲公用地方啦，咁我哋就4000蚊一個月。就3個幾個區㗎啦已經。係啦，幾個區包晒。咁呢個你哋可以隨後先決定嘅。呢個佢冇包喺入邊，冇嘅，係啦。不過喺呢段時間，就算你有任何一啲叫水電問題咧，其實我哋都有工程員都可以派同事過嚟睇嘅。咁只不過個價錢就會係一個即係等於叫一我哋會平過一般水電公司所個收費嘅價。咁如果你裝咗個水電保養，就有一個優惠啲嘅價錢，甚至乎可能我哋換啲光管嘅就，只要你哋備咗一啲光管啦，我哋同你一換一裝咁就冇問題㗎啦。只不過4000蚊呢個就係做一個檢查啦，叫做檢查同埋有一個優惠啲嘅萬一有啲咩突發工程，E-call 就 E-call 啊，加埋 E-call 啊。咁另外我哋工程團隊都會頭先所講咁多日常如果有啲咩問題嘅，咁唔關水電保養事咧，我哋工程部都會嚟嘅。咁譬如可能樓上樓下滲水啊，牆身有問題啊，咁我哋都會協助翻啲業主去睇翻，究竟係屬於公家定係樓上樓下嘅問題啦。咁你有需要報價，我哋直接會報價。咁個報價方面咧，除咗我哋公司自己，我哋有個叫 contractor list 咧，即係我哋自己承辦商之外，其實我哋歡迎喺其他嘅承辦商
去報價嘅，或者你法團用開嘅，可能只要佢哋有相關牌照，咁咪俾翻個統一報價，咁佢只係即係我哋譬如講咗要 ABC 隻泵，咁佢就照報翻嚟邊間公司平啊，邊間。即係到時咧，話頭先我所講嗰個統一報價文件咧，我哋可以咧就俾多幾份你哋，咁你哋咧邊個咧就話咧用開邊個好嘅，咁叫佢報價，咁咪照報落去咯。咁啊到時就大家去困啦，我哋就叫做即係呢個就係你要 join 呢個4000蚊一個月呢一個水電先有啊嘛。唔係 join 咗咧，我哋仲會有多個服務，就係每個月定期檢查，再加係日常嘅修補都好咧，你 call 我哋，如果我哋做咧，我哋會有個優惠啲嘅價錢。你唔 join 4000蚊，我哋都會提供服務，不過只不過係可能同市價差唔多，係啦，咁亦都有我哋公司嘅服務咯。咁但係你講個優惠有冇比例嘅大概？你咁講，我哋裝一個譬如光管，我哋換支架，咁可能出邊可能收600蚊一工錢啦，未計料錢，咁我哋就收380蚊。咁樣，呢個就係我哋嗰個優惠。8折咁上下啦，7、8折咁上下啦。好似你而家啲咁滿意，就係整你咪一個咩啊？嗰個電掣多一個頭都冇，呢啲你都會幫我哋裝嘅。即係要做多一個頭嘅。嗰個咧就另外一樣嘢嚟㗎啦，因為嗰個牽涉到要拉線啊。可能甚至乎咧要拉咁嗰個咧就係要咩㗎啦？可能咧我哋會同你唔係我哋嘅技工做嘅，因為我哋嘅技工咧基本上係只係做咧按你哋而家現有設施去做維修嘅啫。但係你講嗰樣嘢咧喺我哋嘅角度嚟睇咧就係一種我哋叫工程。咁到時咧我哋會同你出去攞報價。嗰個就唔係我哋去 take care 啦。譬如個水泵有問題換豬膽咁樣，個豬膽即係出咗平衡，咁呢個我哋可以買到翻嚟嘅，我哋可以幫你換。咁我哋有優惠價換翻，即係有 join 咗嘅有優惠價，唔 join 我哋都可以報價俾你，俾我哋公司。咁另外頭先你哋提及話足就大廈會有一個主管啦。咁呢個主管係我想問係都係報價裏邊呢一個其中唔係，我哋係我哋總公司嘅經理，咁就係負責日常。可能每個禮拜我哋嚟1-2次啦，睇翻日常有冇問題啦。咁正常就同你法團聯絡，同你哋開會，或者接受一啲管理處控制唔到或者做唔到嘅一啲投訴，咁就翻我哋總公司。嗰個就唔係駐場啊，嗰個 oversee 嘅啫。咁因為咧呢一個駐場嗰個咧主管咧，就到時咧就定期就要向佢 report 㗎啦。咁有乜嘢咧就由佢咧就發版，就叫呢個駐場嘅保安主管咧就喺度咧去做咁樣啦。即係簡單嚟講，嗰個物業經理咧就當然係有法例個牌照啦，一牌啦。咁同埋就係話，差唔多你哋一個係個 single contact point 嚟嘅。因為你有我唔知我邊個，總之我就assign咗俾陳太文呢個經理，以後就係陳太文同你處理啲工作。如果有咩問題涉及到上司嘅，可能何生或者第二啲嘅 EGM 咁啊輔助佢咯。咁同埋back up 譬如吳生嘅工程部人事部咁我哋整體我哋就喺佢背後啦 support 佢啦 ，support 佢。即係你哋咧對口咧就對口咧就係assign咗俾你哋嗰個經理，但係呢個經理就唔係駐場嗰個。咁同埋大廈如果有咩突發事故咧，你哋係即係譬如夜晚有陣時唔係日間嘅時間，你哋係咪有啲人？你哋本身係咪有24小時嘅？係，我哋要200-1577。我哋同一248-1577就全人手接聽嘅。咁我哋公司就啱錯有接聽電話啦。24小時啊24小時。係啦。咁我哋成個呢個係真係會清㗎。有咁而家嚟講緊得啦，佢哋收唔係好遠啦，我唔知住邊度啦。大概我本身咧就住好遠嘅。係咩？咁但係咧，如果有啲大鑊嘢嘅話咧，其實我放假咧我都要聽電話。我哋最近有一次咧，就係喺入行中心都係我哋管嘅。咁咧突然之間咧就係咧又爆水啲水就浸到咧個電房冧晒電。咁變咗咧我嗰日咧就放假，但係咧個主管咧都會打電話俾我，咁我就要咧喺 over the phone 咧就做指揮㗎。咁但係咧我就當然啦就唔會去駐場，因為好老實講去駐場都冇乜意思嘅，因為我唔會落手落腳做，但我會叫個主管唔該影晒所有嘢靠個 WhatsApp 俾我睇下而家咩環境，跟住我就落翻嗰個咩啦個 instruction 去做嘢啦。因為我本身自己都有個通報機制嘅，即係譬如夜晚發生咗咩事駐場啲伙計會打俾直屬上司啦，或者24小時控制中心諸如此類咁樣嘅，即係一路 escalate 嚟一層層咁去。即係都有師傅會跟㗎。即係照咪講嘅，會，就好似上2個禮拜上一個月度，我哋都試過喺西環嗰邊真善美啦，我哋都試過
喺6點半嘅時候咧就突然間停咗電，佢係停咗住宅嗰 part 啫，下邊佢有個老人院啊或者商場部分咧就冇事嘅，咁住宅停咗電，咁當其時都當然啦有嗰啲叫做政府團體去出現啦，咁我哋都即時 call 翻啲師傅，咁6點半有事，我哋7點15分鐘師傅又到場啦，咁幫佢處理翻個電啦，咁當晚大概係8點9點鐘到啦，咁啊住宅有翻電，呢個就係緊急處理嘅方法。同埋有時我哋甚至乎咧要一啲我哋叫搭臨時電啊，因為咧你浸濕嗰 part，但係嗰 part 係最重要嘅，咁我哋咧都要叫咧，就未必係我哋師傅，我哋會叫出邊咧我哋相熟嘅承辦商，喂臨時喺嗰度搭條電，俾一啲咧我哋叫做咧救急扶危嗰啲民生需要嗰啲，你冇理由嗰部 lift 咧唔停咗唔喐得咁點算啊咁樣，咁呢啲我哋真係會靈活去處理咯呢啲嘢。咁我哋其實係一間熟嘅物業管理公司咧，我哋有保安牌，咁但係我哋就冇其他嘅清潔牌嘅咁樣，咁所以如果日後同你合作都好啦，咁我哋都可以同你哋現有嘅清潔公司，甚至乎你哋覺得想檢討嘅，我哋幫你睇翻個清潔程序啦。如果真係唔得，或者你都想喺市場坊間裏邊再揾一啲新嘅清潔公司，我哋都可以幫你去制定啲標書，同你協助你去請新嘅承辦商。同埋咧，我哋就唔會話，譬如呢個 project 可能9月1號至開始嘅，咁我哋至嗰刻至同你哋做嘢嘅。咁譬如果你哋可以早啲俾我哋，譬如一個月前已經通知我哋咁好彩中咗啦，咁我哋咧我就會第一揀選個相關嘅經理啦，咁啊同埋佢嘅 senior 啦，咁就會同你哋開會嘅。開會傾啲乜嘢咧？就係話睇翻你哋而家個情況啦，即係準備交接嘅，有冇啲好嚴重嘅 case 未跟，可能有啲legal case 嘅，或者係睇下你哋嗰啲service contract 尤其保險啊，會唔會過咗期啊，或者就快過期啊，或者就快過期啊，3個月前要通知啊。咁呢啲我哋會幫你即係搞咗嘅。咁當然啦，咁我哋幫你做嗰個前期工作啦，咁就俾你哋簽翻，同你哋簽翻嗰個 contract，嗰個 contract 就係你哋幫你簽啦。咁啊，另外就睇下有冇啲管理費啦，欠得好勁啦，或者係有啲小額未跟進啦，諸如此類一紮嘅工作咧，咁我哋就同埋你哋傾到先。最緊要人選啦，因為好多時我哋接嘅新盤，好多法團都好中意舊嗰啲同事喎，可唔可以幫手留佢啊？諸如此類。咁呢啲我就同你哋傾，因為我哋OK，咁我哋就好尊重你哋意見嘅。咁譬如你想留翻啲真係安得手啲同事嘅，我哋冇所謂嘅。咁我哋就會人事部就會同你傾啦。因為始終係我哋公司嘛變咗，咁啊同翻傾翻啲條件啊，或者我哋啲要求啊，諸如此類咁嘅情況啦。咁所以就務求喺 take over 個 day 咧，我已經係做完晒所有應該要做嘅工作。咁就順利可以真係幫你接管到啲嘢咯。咁同埋文件嘢啦，咁可能可能係根據法例啊，因為要contract end 之後有啲文件要交收啊，嗰啲成咧，或者你哋嘅資產啦，我哋要同你做翻 inventory list 啦，或者有冇啲圖則擺咗喺度啊，就冇人處理啊，諸如此類，好多啲嘢嘅。咁我哋就會之前要同你做咗呢度先。如果你入場要做咧，就會可能即係講衰啲嘅賴咗嘢。試過嘅，因為我有時之前有啲大廈，尤其是保險啊，因為好多時有啲係管理公司同我哋簽㗎，唔係法團㗎。如果法團都好啲啊，我哋試過有啲大廈咧係管理公司同佢簽㗎，咁佢完約上一手嘅管理公司係啦，咁咪佢都唔會同你嚟啦，唔會同你 extend 啦，咁咪過咗期咯。咁去到我哋嗰度，咁啊好彩冇事，因為你有段時間 grace period 係冇保險嘅，你哋有咩事啊？你哋就全部夾錢啦都得啦。咁所以我哋入場前就會同你攆晒呢啲 contract 嚴重嘅嘢嘅話，我哋同你提即係報告翻俾你聽，咁啊即刻做咗佢先。即係可能就話未必可以即刻同你招到標，即刻換間新，但係起碼我同你傾，喂可唔可以 extend 多3個月啊？即係我哋起碼會做翻呢啲咁嘅工作，保障翻大家咁嘅情況。亦都睇下個保險個額夠唔夠啦，因為有啲大廈可能貪平，但係一有事上翻嚟咧，原來哇，淨係計個折舊率，根本可能10幾萬試過啊，爭過啲10幾萬，就可能賠翻幾千蚊嘅，係有㗎。咁所以我哋呢一範咧都會同你攆埋咯，
個情況嚟。就我哋現在咧交接期間，因為已經有個大廈大維修啦。係。因為你哋有冇有啲類似做過呢啲 case？係即係剛剛交接緊嘅時候，大廈應該做緊維修。剛交接緊係咪我哋最有個？即係假設可能我哋即係將來聘用咗你哋啦，你哋公司啦，咁但係依家我哋個大廈依家係處理緊大維修啊嘛。咁變咗就應該比較穩定。明白。嗱呢個咧，咁其實咧，我哋係咪 exactly 咧喺個咁樣嘅交接咧就唔係嘅，但係咧就差唔多咧就話咧啱啱做完或者做到一半咁，然後咧我哋進場嗰啲咁我哋都有嘅。咁嗱，其實嗰度咧好老實講 technical wise 咧，因為如果做得呢啲大維修，其實就會有 AP 啦。咁 suppose 咧就係 AP 就要監管嘅。咁變咗我哋管理公司嘅角色咧就反為咧就喺個 admin 嗰方面。咁當然啦，你話咧咁會唔會咧就話會唔會幫眼咧去睇翻嗰個咩咧嗰個工程上面嗰方面咧？咁呢個就睇你哋大廈嘅需要啦。因為咧有啲大廈咧就會覺得如果嗰個乜嘢咧個 project 已經交咗俾嗰個 AP 嘅，咁所有嘢係 AP 發版。咁咧有啲大廈咧就會驚一樣嘢咧，就話如果管理公司喺呢個時間貿然咧抄入去嘅時間，如果萬一佢又同個乜嘢咧嗰個 AP 有啲乜嘢嘅爭拗，咁變咗到時如果一剔就剔咗我哋管理公司呢邊個係 wise 嘅話，咁到時有起事上嚟，咁又會點樣咧？咁會有好多呢啲咁嘅問題啊！所以咧，如果係去到 technical wise 咧，我哋就寧願將嗰個權咧就係仍然係交翻俾你哋 AP，因為佢先至係名正言順。同埋，如果你大維修，我相信可能咧你都會申請呢個叫市建局資助咁樣。咁變咗咧都係已經有啲我哋叫既定啦，而且咧亦都係咧係有效嘅程序去做㗎啦。反為我覺得咧就話我哋管理公司喺呢方面咧要做嘅嘢就純粹係咧就話跟翻個顧問攞份標書出嚟睇咯。咁變咗有冇啲 spec 如果你法團嗰邊認為咧係有啲疑問嘅，咁我哋可以俾啲 advice 咯咁但係咧我哋就唔會話好 direct 咁樣去參與個工程我哋講就係話呢一定要參與個工程，係純粹係因為中間期間可能好多居民同工程之間，可能有啲投訴或者係一啲好多啲瑣碎事咧叫做。咁我哋咧，我相信咧，我哋工程部呢邊咧，可以咧就扮演一個角色，因為我哋咧會同呢個 AP 有 common language。咁如果有 common language 嘅話咧，有時個客咧，因為我哋其實咧管理公司嘅工程部咧就同咧嗰個乜嘢咧AP 嘅工程嘅好唔同嘅，因為佢哋好少對客，因為我哋對客對得多，我哋會知道個客其實講緊嗰樣嘢，其實代表咗喺工程上邊嘅咩嘢，咁我哋就會咧將呢樣嘢咧轉化話翻俾嗰個咩咯，嗰個 AP 聽咯，咁就會明啲啊！如果唔係咧，好多時咧嗰個工程嗰邊咧就成日都唔知個客其實想要啲乜嘢嘢，但係我哋會喺呢方面會知得比較清楚啲。即係我哋作為一個橋梁咯，將你哋嘅問題，可能我哋將我哋轉化咗，應該點樣問？你哋公司都有機制去處理呢啲嘢。有會，其實好多時都係因為我哋係喺嗰方面有 knowledge，咁變咗咧喺個 language 嗰邊咧方便溝通。或者如果真係大家合作嘅話，日後喺呢方面再傾下。咁好坦白講，我哋就都唔會話係一定係 free 俾你嘅呢度。咁我哋你睇下我哋做到嗰個範圍幾多，咁咪再同你傾。咁同埋講一講啦，咁頭先你所講嗰啲問題咧，咁其實我哋公司咧都有法律嘅團隊啦，咁我哋都有我哋本身公司用中配林律師行做我哋嗰個叫做法律顧問嘅，咁其實有關於建築物條例344章咧，咁中配林嗰邊咧即係由佢嗰邊去創立到而家去修訂咧，咁佢都係一個叫做顧問身份啦。咁變咗日後如果法團有咩問題嘅，如果喺口頭上諮詢，我哋都可以幫你哋問翻喺你哋可能工程上以至你哋喺公契上邊嘅問題，我哋會俾翻意見。咁如果需要要文字上嘅，即係俾人威咁去解答翻俾法團，咁可能都會有個收費咯。咁呢個就係我哋都可以俾到一個叫法律諮詢俾大家。我想問咧，因為我見有個會計團隊啦，咁我想問係咪你哋都會幫手去制定嗰啲預算表資訊？我哋
哋本身每年咧都會制定按翻，因為我哋啱啱入場啦。咁如果我哋攞到你之前，或者可能俾段時間我哋温咗之後咧，其實我哋每年都會做一個嗰個 budget 俾大家嘅，就預算下來年會有啲乜嘢使費啊，係咪出年要做 WR2 啦，咁咪預翻個使費，有冇需要調整一啲叫做服務收費啦，或者係有冇得要加管理費，甚至乎係如果認唔多嘅，咁我哋有建議，我哋都試過建議法團係為俾啲業主，譬如去平收一個月管理費啊，即係如果有多啦。如果當然唔夠，一定係加管理費啦。建議加幾多，我哋會俾你哋嘅，由翻你哋法團去睇翻個情況啦，有需要嘅再開業出嚟。睇你呢度係咪日頭有3個啊？包括埋呢個經理人。係咪有日頭有3個？個價錢冇包喺度嘅。哦，價錢唔包。冇包喺度，但係我嗰個咧就唔會再收你錢嘅。哦。我我哋嘅做法就係你駐場嘅，呢啲全部係駐場嘅員工嚟嘅。咁另外我哋會assign有一個物業經理咧，就負責同你哋溝通同埋做大廈。嗰個就喺我哋嗰個收你嘅 MR 嗰度包咗，即係經理人酬金就包咗7,800蚊包完。係啦。即係夜晚就肯定有3個人啦。所以夜晚肯定有3個係啦 ，A 座 B 座包括商場。4個吧，商場2個。商場4個。4個，總之我哋放假，我哋就會擺個替班俾你哋。因為我哋純粹睇你呢個嘅，咁如果第時有變唔緊要嘅，可以大家傾嘅，可以再改嘅。因為我哋嘅做法就係話咧，因為始終我哋 site visit 嘅時間有限啦，同大家傾偈都有限啦。我哋嘅做法就會係，如果我哋中咗即係有幸 award 咗呢個 tender 之後咧，我哋喺3個月內咧，我哋會做翻一個改善報告俾大家嘅。咁裏邊咧就係除咗維修啊，咁會有埋管理啊、保安啊、清潔啊、大廈所有嗰個系統性嘅嘢咧，咁我哋就會睇翻嘅。咁同埋就會俾翻個建議大家咁啫。譬如好似人手嘅，原來可以減我當4啊，可以減個 hectare 喎，咁但係可以慳翻錢喎。點樣可以乜啊？諸如此類啊，或者係維修方面，因為係一啲法例上嘅要求喎，可能之前忽略咗喎，咁可能要做翻呢方面嘅嘢，我哋都係個報告提點翻俾大家嘅情況。租自己間房，整個要花晒。有冇咩問啊？大家或者想問下咧，每日翻工嗰啲人固定啊？固定。會唔會成日調啲人㗎，轉人㗎咁㗎？唔會嘅，唔會嘅。我哋嗱基本上 A、B 座就有一個啦。咁另外即係日日要同翻嗰啲。除咗佢放假同埋放年假或者病咗，咁我就揾第二個嚟。連替假我哋都盡量想安排固定嘅替假。同埋有冇時間控制到佢翻工點樣證明佢翻幾點？有電子報價，電子報價嘅，我哋都會而家做緊嗰啲咧，未夠鐘都走晒啦。唔得啊！電子報價嗰度有晒記錄啊！所以呢位業主放心啦，因為我哋落呢個標嗰個員工底薪價咧係真係唔低，算平。因為我都驚中咗個標，我揾唔到人俾你。係啊！驚你哋，今日俾揾個陳太萬，跟住陳小文，咁你哋咪係咯。驚你呢啲咋？係啊，所以我哋而家咧，我哋公司嗰個招牌都好緊要嘅。咁我收得你個7千零蚊，咁我個招牌唔止7千零蚊啦。所以就係話，我哋落標中唔中一件事啦。咁但係我落真嘅標咧，就一定係個市價咯。我哋唔會再落1萬、5萬、6蚊嗰啲，咁請唔到人㗎啦。係啊。即係我哋而家起碼個底薪都要去到萬，即係我唔係話俾你聽，我都起碼17,000至18,000蚊。如果唔係真係我冇信心同你請到嘅。就算請到咧，都係短期。佢一見到咧出邊咧有個市價嘅喎，佢又走。係啊。同埋好老實，我哋嚟睇翻你現場嘅環境咧，我都睇下究竟有冇冷氣啦，或者空氣流通啦，同埋最緊要我都問個員工，你哋有冇洗手間去？因為我實在有啲可能舊式嘅大廈咧，冇兼顧到呢一 part，有啲大廈物業係冇洗手間，佢哋要去外邊啊，麥當勞以前20小時啫，而家冇20小時，佢哋咁洗手間我睇啦。咁呢度好彩都仲有呢一層嘅洗手間，我知道。所以我哋落標前睇晒嘅，所以我落呢個價咧，我哋係有信心請到固定嘅
嘅。知道呢度嘅環境咧唔惡劣嚇，咁變咗咧嗰個價錢應該咧都請到人嘅。唔係唔好意思㗎，我咁平攞咗呢個標，根本我日日都唔同人嘅。係啊，我咪俾你鬧咯。阿梁有權，唔該你嚟開會，你嗱錄埋音添，錄埋影添啊！而家係咪先？就係唔好意思啊嘛。咁我應該差唔多啦。OK，好嘛，辛苦晒三位啊！唔好唔緊要，唔緊要。隨時俾電話我哋啊！如果有再有啲咩，一定會㗎。